又嚟到掌權天下時間，咪前邊有蔣康文博士，博士你好啊！早晨啊，梁家權哥。係嗱，咁咧就其實我哋呢個剛剛喺1個月前係嗱，今日係10月30號啦即係我哋係錄音嘅節目嚟嘅，出街係10月30號。剛剛1個月前9月30號咧，正係張愛玲一個好出名嘅傳奇女子啊！誕辰100週年係咩？佢喺1920年9月30號出世。哦，嗱咁咧就張愛玲同香港係好有關係啦。咁佢張愛玲嘅小説到今日為止都仲有人睇嘅。唔多，好多都拍成電影同電視劇啊嘛。啱。咁咧就佢其實嚟過香港咧，有記載嘅，佢嚟過香港3次。咁3次係。喺好似第一次係1939年嘅，即係佢嚟到冇幾耐就打仗咁大家即係如果有睇過電影《傾城之戀》定乜嘢，就好似係啦，就係其實係以佢個故事藍本做一個骨幹咁樣嘅。明㗎。佢嚟香港咧係讀港大，咁咧就係睇到港大嗰個滄桑變化。博士你都係港大嘅喎。我嗰啲殖民地大學啊嘛。嗱，港大咧。即係見到，即係我從佢字裏行間咧，仍然感覺到咧嗰個港大嗰個嘅神髓喺度，因為咧，譬如陸佑堂嗰啲咧冇變過，雖然其後咧就有去側邊定邊喺附近梁銶琚啊乜嘢鄭裕彤大樓啊好多新嘅建築，但係佢碩果保存嘅咧就係嗰個紅磚屋啊。啱啊。嗰個建築係咩建築咧？嗰種嗰個建築咧，好多人都諗唔到嘅，因為咧，你知唔知嗰個建築邊個俾錢啊？我唔知喎，係咪就係陸佑啊？呢個人啊？梗係唔係啦？我以為陸佑堂係咁樣。唔係啊，因為點解咧？其實呢樣嘢好神奇嘅。英國人咧，嚟到香港咧。呢個就係殖民地主義啦。英國政府係唔俾錢嘅，佢派人嚟管治，你呢班官呢，就要響嗰度挖到啲乜嘢民脂民膏呢，搞掂自己，有機會咧就仲要歲歲來朝貢下我哋，甚至俾啲着數我哋做。以前你所有嘅巴士、火車全部都要英國貨啊嘛，其實等同俾生意英國做咯。唔係啊，我講緊最早啊。你知唔知嚟到嘅時候係冇錢俾嗰班殖民地政府？咁呢班人點做呢？首先第一件事就係劃地為牢，就係響香港島灣仔地方就開始割地出嚟賣地，中環開始賣地，而當時嘅殖民地政策咧就係規定咗，響畢打街以西咧，應該大概即係應該話大概係唔係畢打街，應該係皇后街啊。皇后街即係上環嗰度啦，而家皇后街南北巷嘅係啊，嗰度咁上下界啦，雲南街嗰度界啦。以西咧就俾中國人買。唔怪之得所謂三角碼頭嗰度一帶咧，就係中國內河船啊運貨嚟香港嗰啲啦。全部舊時就響西環嗰邊上貨噶嘛。然後咧以東咧，其實就由即係當時嘅中環去到灣仔春園街咧，附近一帶咧。只可以俾西人買。其實呢個係殖民地種族主義嚟嘅。呢啲呢就係嗰啲我成日都講嘅嗰班揸住司龍旗嗰班後生仔，完全睇唔到嘅歷史。所以亦都見到呢，喺中環而家即係而家嘅冇晒嗰啲建築啦，心臟地帶呢就有郵政總局啊、大東電報局啊，全部咪響晒嗰邊咯。康級啊，雪廠街咯，係啦。所有嘅英國人嘅建設喺晒嗰邊，咁你嗰班中國人咧就賣啲細細塊嘅地咧，就有咩太平山街啊嗰啲咁嘅地方。咁當時
甚至咧，你知唔知港督即係今日嗰個特首府未起之前啊，係住邊度啊？係咪灣仔？住響花園街。係咪春園街？春園街點解叫做春園街咧？就係當時係一啲有花園別墅嘅別墅嚟嘅。佢英文名係咪 Spring Garden？ 係啊，因為就直情係當嗰啲英國式嗰啲舊嘅別墅咁樣做法，有個花園，有間屋咁樣噶。咁而當時嘅港督咧係租人哋嘅，嗰間屋唔係佢嘅。咁啊，當時點解咧？嗱，你睇到而家今日有一間做留咗做嗰啲古蹟嗰間咧，就嗰度叫做 Mary Street 啊，記唔記得？咩 Mary Street 死啦，我唔記得咗叫乜鬼名添。我都唔記得。即係大概係呢個咩嗰個英皇中心嗰度附近啊，嗰幾條街咧，嗰度嗰辣街全部咧，點解嗰啲名係咁樣叫咧？就因為當時嗰個人買咗塊地，所以就用佢嚟命名，明唔明啊？咁啊，英國人咧就靠賣呢啲地咧，就收嗰啲錢咧嚟維持香港嗰個財政嘅。嗱，所以其實今日咧，我哋香港即係我哋一路有以前啊，即係即係2000年2020年前啊，香港咧財政收入裏邊咧佔咗一大部分咧就係由賣地得翻嚟噶嘛。咁當時嗰啲讀會計嘅，對唔住啊，即係啲純會計師啊，就話呢啲咧就係我哋讀會計裏邊認為係即係不穩定收入，你明唔明啊？就唔應該係納入我哋嘅，即係我哋嘅稅務結構咧就有危險啦。所以咧有咩事咧就會出事，所以咧就要求又要加咩商品稅啊，又呢樣嗰樣啊，搞一大餐，你明唔明啊？咁其實加商品稅咧就係即係話向嗰啲嗰個茂羅街啊，係啦，茂羅街啊，茂羅 Mary Street 喺英皇中心隔離嗰條，係啦，即係而家咧有一間好出名話飲奶茶嘅豪華茶餐廳嗰條。咁然後咧嗰度咧嗰個古蹟喺度嘅喎。係啊，嗰個保留翻嗰啲舊屋啊嘛，係啊。咁所以咧你睇到咧，即係話咧當時嘅英國殖民地咧，其實係咁樣嘅。咁但係後來咧，因為班中國嘅商人咧有錢過班英國佬啊。咁有啲英國佬因為點解咧？亦都調翻轉，嗱，佢喺香港揾夠啦，佢哋老嘅時候咧，就潑水走啦。係啦，潑水走啦，我要告老歸田啦。咁於是咪又將塊地賣咗俾啲中國佬咯。咁於是慢慢就打破咗呢種殖民地嘅隔膜啊。係，所以中環好多譬如話萬年大廈、萬怡大廈、萬邦行啊，即係一紮嗰啲咧，就好多係華資嘅，已經係買咗啦。又譬如中建大廈嗰啲都係華資買咗，其實霍英頓亦都買咗北打行啦。就成哥就買咗華人行啦，咁就一路買過去咯，就買咗娛樂行啦，新世界中心咧就由呢個新世界買咗啦，一路咁買落去咯。咁所以你睇到咧，即係話咧，成個即係當時嘅即係嗰個賣地，即係英國人係靠賣地揾錢嘅，賣地揾錢嘅。所以咧，點解佢哋要？我唔知你有冇聽過一樣嘢叫做摩羅差丈量啊？咩叫摩羅差丈量咧？對唔住啊，呢個係有少少低典印度人嘅，同埋啲錫克人嘅錫克教人嘅。咁啊，當時英國人作為殖民地咧，佢最成功嘅，比起法國、比起荷蘭人成功嘅原因咧，就係因為點咧？法國、荷蘭人咧去到某一笪地方咧，就淨係去挖取嗰度嘅最好嘅民脂民膏。例如嗰度適合種咖啡，咁我就於是咧就霸晒啲地嚟種咖啡。咁所以佢走嘅時候咧，其實佢冇乜建設啊，少好嬌建設。但係大英帝國嗰個諗法咧，就係話佢要千秋萬世嘅。所以法國佬起嘅屋咧，全部係磚屋。你而家今日去上海睇嗰啲，全部係磚屋嚟嘅。係啊，嗱，英國人咧，你話當時喺歐洲計咧，即係擴展呢個帝國主義個版圖計咧。英國人嘅策略同法國、同西班牙、同葡萄牙人好唔同嘅。係啊，葡萄牙人咧，以幾個裏邊咧，我嘅睇法嚇係最冇鬥志嘅。
嚇揾着數就走啦。揾完着數就走啦。西班牙人咧就有少少浪漫主義嘅，亦都係咧攞完着數經營下唔得咧，亦都唔係走係唔理。係啦，咁咧到法國咧，法國博士頭先講啦，亦都係咁樣，只有英國咧係好刻意去經營。係啦，唔單止咧攞你第一陣着數，佢仲諗住咧係點樣真係擴展個勢力。所以英聯邦之所以可以建立得咁長時間咧，就係當年咧經營出嚟嘅。啱啊！你睇到好簡單嘅啫，上海灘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啊。嗯，上海灘就係英國殖民地。嗯，其實當時上海最大嘅殖民地咧係法國殖民地，就喺後邊就係跑馬場，而家呢個人民公園，人民公園一路去到徐家匯咁大嘅，係好大㗎。人民公園而家你見到個公園咧，仲有喺人民公園附近個圖書館咧，都係其實嗰陣時咪跑馬場咯。係啦。全國最犀利㗎啦！你咁諗下，第一個跑馬場其實最有規模就喺上海喎，唔係香港喎。香港係燒咗之後咧，即係養和前邊附近一大嗰個馬棚燒咗之後咧，先至發展成一個比較有規模嘅馬場咯。嗱，咁所以你睇到咧，當時而家仲有㗎嗰啲呢個上海而家視為呢個文化遺產嘅石庫門咧，嗰啲屋啊，間間都係2層樓、3層樓高㗎，嗰啲咪就法國嘅屋咯。嗱，法國人咧，佢個市中心喺邊度咧？就係今日上海嘅國際飯店南京路。係啦，係啊，國際飯店嗰度附近。博士，國際飯店咧，我喺唔係南京路，sorry，對唔住，你錯啊，係南京路，我住唔係國際飯店啊，sorry，我搞錯咗啊，呢個哎呀，突然間去到口邊啊，淮海路。淮海路中間嗰度，淮海中路，嗰個死啦，茂名南路，唔記得啦，真係。瑞金路，嗱我講晒噶咯。唔係，瑞金路附近咯，瑞金路附近咯。嗰個咩㗎？而家上海最大嗰個酒店集團係咩？死啦！友誼錦江係，就係錦江飯店附近，嗰個就係當時嘅法國人嘅市中心，嗰度就唯一。有一間仲係嗰間係咪叫國際飯店啊？嗰間叫做咩飯店啊？死啦！突然間唔記得咗。最出唔係瑞金，另外一間。嗰間係唯一一間用石嚟起嘅國際飯店咯，咪南京路。唔係南京路嗰間，南京路係喺外灘嗰邊啊嘛，外灘嗰邊啊嘛。唔係佢未去到外灘嘅，佢喺南京中路啊。國際飯店我好熟啊，因為我唔係我係搞錯咗啫。當年國際大廈嗰間係南京賓嗰間係國際啦。嗱，國際飯店咧，我係第一次孭住背囊翻大陸成個幾月咧，我就係住喺嗰度嘅，真係1980年嗰陣時咧未開放噶嘛，咁咧我早你2年，有大房嘅，5蚊一個床位，我住大房係男女攤晒，即係一張床位咁樣。咁咧我同嗰啲侍應嗰啲熟晒之後咧，佢俾我上天棚，嗰時最高噶嘛，全上海高嘅大廈啊嘛，國際飯店上天棚咧就。咁你嗰個係外灘嗰個啦，你唔係講緊呢個。係未到外灘，有段要行20分鐘先行到去外灘。嗰度都唔係嚇，即係嗰個。總之嗰個唔係嗰個。我講緊係你講嗰個咧，我知道錦江飯店附近嘅，不過一時間講唔出係乜嘢。係啦。咁嗰個位咧，嗰個地方咧就係真正嘅法國人嘅中心。咁國際飯店我住過，我住頂樓添。點解咧？我嗰陣時4個人，佢就俾間房我哋1978年去，就坐嗰個上17層樓嘅電梯。係當時係好犀利㗎。唔係，對唔住，當時係全中國最高嘅電梯啦。係啦，而係1930幾年嘅時候起嘅。嗱，你想象一下國際飯店當時幾先進啊？都18層咯。佢除咗18層咧，佢係全部嘢用雲石打造嘅。啱啊！廁所都係雲石嘅。而國際飯店以前咧最出名嘅先施百貨公司咧，即係而家變咗咩第一百貨啊定咩咧，都係喺嗰度附近。隔離咯。係啦，嗰度咧係咩？仲有啲南貨鋪、老三洋啊，都喺嗰度一帶。以前啦。咁所以你睇到咧，即係話嗱。咁所以你睇到成個結構咧，香港大學咧
點會英國人無端端攞自己啲錢走出嚟起個香港大學啊？嗯，香港大學嘅錢係邊度嚟嘅呢？嗱，因為當時嚟到同其實呢個係一段，我覺得係一段埋沒咗嘅歷史，就係咩呢？我問你一個簡單問題啦，鴉片戰爭英國人去打，你估呢班英國兵會唔會喺隻船度煮飯、洗衫、倒屎啊？叫你哋啲人去做咯，叫邊個做啊？當地人咯。點會啊？你同中國人打緊，邊個俾你上嘅船啊？印度啊，嗱，當時係英國喺印度嘅殖民地咧，係全部起用拜火教徒，所謂叫做波斯人 Parsis。咁點解咧？就因為佢哋係以夷制夷，即係話咧，我哋要管印度人咧，佢唔起用印度人嘅，用乜嘢？你通敵，即係通晒我啲水啊！一陣間到時就作反啊！係嗱，正如咧，深圳嘅邊防咧，一定唔會用廣東人，一樣道理。深圳嘅邊防咧，全部咧喺北方派落嚟，啱啊，一樣道理啊嘛。我講緊而家喎，係啱啊，一樣道理咯，一樣道理㗎。咁所以咧，所以當時嘅印度嘅裔嘅英國兵咧，佢哋係起用乜嘢啊？起用錫克教徒，起用回教徒，因為同印度教嘅唔同嘛。嗱，所以後來有一次，因為嗰個就係因為嗰個嗰支毛恤槍嗰個入彈嗰粒彈殼啊，即係點解咧？大家要知道，古代舊時啲毛恤槍咧 ，musket fire，係要有一個要咁樣入咗篤咗啲火藥，有個篤咗啲彈入去，然後咧就要篤嗰啲有彈入去，有支棍鐵嚟嘅篤入去嘅。好啦，咁然後咧佢有一個用紙做嘅一個袋，裏邊咧就有啲火藥粉喺度嘅。佢就要通常咧啲人咧就會用咗個口咬開嗰個紙落，即係好似一個紙包裝咁。又倒嗰啲火藥粉落去嗰個點火位嗰度，然後就再點火嚟開槍嘅。好啦，咁當時咧就有一個傳說，就話佢哋黐呢個紙所用嗰啲嘢咧，係用豬油嚟整嘅。所以咧嗰班回教嘅兵咧就話佢哋你啲英國人咧褻瀆我哋。因為呢件事咧越搞越大，結果就搞咗一次大嘅暴動，即係等於一次印度人嘅內戰，即係反對英國人統治嘅大戰。咁當然後來被壓制落嚟啦。咁呢個咧就被今日嘅印度人咧就視為我哋第一次反抗大英帝國殖民統治嘅一個例子。嗱，咁所以你睇到咧，佢就係用回教徒，用錫克教徒嚟統治大部分嘅印度教徒。財政嗰方面咧，佢哋咧即係啲所謂當時嘅 A.O. 啊，大部分咧就係拜火教。咁所以咧，你今日咧，你去到，你知唔知道我哋香港有個拜火教墳場啦？係，就喺呢個我哋養和，唔係養和，唔係，好最易認嘅。跑馬地公眾棚入口對面就有個賣花嘅，有個花檔嘅，嗰個花檔嗰個就係啦，嗰個入口。我哋嗰個摩地道嗰摩地啊，律敦治啊嗰啲都喺度種嘅，喺裏邊嘅種。咁咧，而拜火教徒咧，應該就係第一批跟埋英國嚟打鴉片戰爭嘅人，所以佢哋都應該係第一批同英國人登陸香港嘅人。嗱，咁所以拜火教徒咧，點解佢哋會當時設嘅墳墓啊？印度教、拜火教、天主教、錫克教咁擺噶，就係因為咁樣啦。咁而拜火教徒咧，因為佢哋有一個
死咗之後咧要天葬嘅習慣。咁嚟到呢啲地方遠東就唔可以啦。所以早期嘅拜火教咧，佢哋係譬如摩地嗰個墳咧，佢係揾一嚿好似棺材咁大嘅花崗岩，挖空咗佢，然後擠咗入去㗎。咁即係話咧，就算佢死咗之後咧，佢都唔會污染大地。咁然後拜火教徒咧，今日咧仲響黃埔啊，中國嘅黃埔啊，廣州係啊，黃埔船澳嗰度啊，真嗰個黃埔船澳啊，仲有個墳地㗎。即係你可以睇到啦，因為你冇可能你由嚟到遠東冇人會死㗎嘛。其實拜火教大家個事蹟咧，可能對於某一啲讀者嚟到講咧，就淨係明教張無忌嘛。係啦，就係金庸嘅小説裏邊咧係聽聞嘅。係啊，明教張無忌，張無忌係抄咗佢嚟，金庸係抄咗佢嚟轉咗身啊！你知唔知啊？佢個小超咧話係聖女啊嘛。其實唔係聖女，係拜火教徒咧，一定係子傳子、父傳子嘅，唔可以傳女嘅，只可以傳男嘅。所以個姓咧就應該係男嘅。不過金庸將佢轉咗佢做聖女咧，就等佢同張無忌有啲關係啊嘛。你明唔明啊？好啦，咁 anyway， 拜火教嘅宗教裏邊咧有一樣嘢。佢哋嘅宗教咧係要求佢哋除咗死之外要咩啦？咁啊信佢哋嘅神啦。仲有，你知唔知佢嘅神係邊個啊？你哋個個都識噶。佢哋嘅先知就係叫做 Zoroastrian， 所謂所羅亞斯旦。但係佢個神咧就係叫做萬事德 Master。嗱，萬事德呢個字咧就係抄佢嘅。明唔明啊？汽車嗰個牌子啊。好啦，咁然後咧，拜火教另外一個佢哋嘅要點咧就係佢哋要對世間做好多奉獻，即係話咧佢哋捐身家嘅，佢哋真係捐身家嘅。咁呢樣嘢咧亦都對拜火教咧，佢作為一個少數民族咧係好有着數噶。點解咧？因為當你喺個少數民族，喺一個大群體裏邊揾到好多錢，你好聰明，你好叻，揾到錢咧，中國人就有呢個毛病啦，就係招妓。猶太人都有呢個毛病，就係招妓。但係拜火教徒咧，佢哋去到印度咧，係唔會招妓嘅，因為點解？佢哋大量咁捐款。但係猶太人有一個分別咧，就係猶太人咧，佢係招妓，但係佢同時咧，富有嘅人咧係會攞出一小部分嘅財富咧，係我嚟招呼同鄉嘅。啱啊，即係同樣嘅猶太人，所以咧猶太人咧流離，即係你知啦，一個遷徙嘅民族嚟噶嘛，遷徙咗講緊千幾2000年啊嘛，周圍走嘅時候咧，流落去異鄉咧，佢哋係唔擔心嘅，因為咧佢嘅同鄉同族咧。一定會照顧佢飲食。佢哋成年嘅時候，18歲觀禮嘅時候啊，先至最緊要啊！好多長輩係俾好多錢，令到佢可以擁有第一桶金。第一桶金就去做生意。係，即係個起步點早過人。係，呢個就係猶太人成功嘅其中一個要素嚟嘅。咁呢個其實你講嘅招呼同鄉嗰樣嘢咧，我哋溫州人夠叻啦，唔得咁講，大把中國人都係咁，唔係點解咁多同鄉會啊？溫州人係好犀利，溫州人一向外流徙嘅氏族嚟嘅，可以咁講。唔係，係呢100年先至係啫，呢100年先至係。點解咧？因為佢哋根本上就。簡單啲講就係俾人哋周圍環山鎖住，你知唔知道？直到好似唔知90年啊，溫州先通火車㗎。係，你諗唔到啊！佢響浙江寧波隔離嘅啫。但係去到1990年先通火車啊！你知唔知啊？所以咧，我有時係時勢嘅，係啊，環境造成。好啦，我哋休息一陣，翻嚟第2節嘅掌權天下。咁咧，溫州人咧，即係通咗火車之後咧，就真係向世界出發啦，係咪啊？之前
之前，當大上海發展嘅時候咧，溫州人都有湧去上海嘅，同江浙旁邊嘅人都湧去上海，但係溫州人就做啲咩位咧？因為佢哋啲溫州話講唔通啊，同其他人冇得溝通啊，咁往往咧佢哋就走去做嗰啲外國人嗰啲司機啊、湊仔啊、阿嫲啊、廚師啊嗰啲咁嘅低下工作。好啦，咁但係1949年、50年之後咧，外國人大撤退啦嘛。嗱，英國人嘅撤退咧，就證明咗英國人嘅曉薄啊！英國人就隻身逃離香港，攞晒啲家財。法國人咧就會帶埋佢啲阿嫲啊、佢啲廚師啊、佢啲司機啊去巴黎。嗱，呢個就係你睇到，即係我成日都話呢啲五眼同盟嗰啲人嘅曉薄啊。咁結果係點咧？就有一大批嘅溫州人咧，就聚響巴黎。咁佢哋同鄉之間咧，所以佢哋講個笑話啊嘛。如果你識溫州話，你去到巴黎唔使講法文噶。咁到改革開放之後咧，呢班溫州人已經係響巴黎嗰班溫州人咧，已經去埋西班牙，去埋好多歐洲地方。所以咧就帶埋晒嗰啲外商需要嘅嘢咧，就走去溫州翻鄉下就落訂單。所以溫州人第一樣事做咩啊？做鞋，你知唔知啊？係佢哋嘅鞋係打贏西班牙嘅，打贏意大利添。係啦，嗱，好多意大利鞋係溫州人做嘅，啱嘛？嚇，喺意大利鞋裏邊再頂級嗰啲先係意大利人做嘅。冇錯啦，啱嘛？咁所以嗰陣時佢哋甚至點咧？嗰隻鞋咧兩邊都係皮，中間線嗰浸咧係紙嚟嘅。俾西班牙人攞出嚟儲嘛。係。咁仲有喎，咁跟住咧做第二樣嘢，殺咗呢個世界嘅就打火機。我哋而家即用即棄嗰啲打火機啊，哦，好平嗰啲1-2蚊係啦，一個。你知唔知嗰個打火機英文叫咩？我唔知喎。Baguette 法文嚟噶 ，lighter。咁點解會個名法國係法國人發明嘅？但係佢哋嘅訂單就去咗溫州，於是就溫州就大量湧入全世界，所以而家佢就由做呢啲咁嘅即用即棄嘅打火機開始咧，就做到所有啲名牌啦，咩款啦，靚啦，而家全世界大部分嘅90%幾嘅打火機都係溫州做嘅。當然而家打火機都係式微啦，但係即係呢個世界就係咁啦。咁所以你睇到咧，即係話溫州人咪一樣咯，同你講嘅猶太人。咁佢哋點做咧？去到嗰度，佢哋就唔係俾錢啦，大家都窮啊嘛，做會。我哋30個溫州人響呢個巴黎，所謂做銀會嗰啲係嘛？係啦，嗱，我而家就開檔起做間餐廳，我夠錢做得2成，咁其他8成咧，大家做會嗰30人係早期嘅集資活動。係啦，呢個就係去取代銀行嘅，因為你冇 credit 啊嘛，喺銀行，做會咯。溫州人就咁樣發起噶嘛，咁啊同印度同由你講嘅猶太人集資咪一樣，類似咯。好啦，anyway， 我哋翻轉頭啦，翻去拜火教。係，咁拜火教，因為佢呢個貢獻，即係呢個貢獻嘅原因啦。你知唔知道而家大陸佑堂嘅門口有一個石像喺度，係邊個啊？係摩地。點解陸佑堂有個摩地嘅半身像，而唔係擺當時嘅港督嘅半身像呢？因為佢捐錢咯。冇錯啦，成個陸佑堂呢就係摩地俾錢，但係就用英國人出面去領晒所有嘅 credit。嗱，呢啲就係殖民地啦。明唔明啊？所以你睇到嘅，即係你講嘅張愛玲呢，就係當時就係見到呢一間陸佑堂啦。咁呢個就變咗成個港大嘅中心啦，咁亦都呢個真係影響，真係港大嘅中心嚟喎，你知唔知啊？
係風水上都係喎。風水上點解啊？但係嗰邊冇嘅喎，佢嘅嗱陸佑堂因為你睇到啦，向西嗰邊成個港大全部嚇咁多個 campus， 咁多間 building，佢哋而家個正式嘅校長室咧，就響紐魯斯樓，就係響呢個陸佑堂嘅東南邊嗰座紐魯斯樓，一上斜路見到嗰座，咁嗰個就係而家嘅校長室。嗱，正式嚟講個中心就喺嗰度，但係紐魯呢個陸佑堂咧，真係風水上影響港大嘅。點解咧？我講咗俾你聽。你記唔記得我哋港大唯一一個校長因為政治風波要落台啊？鄭耀宗，冇錯啦。你知唔知當年啊？但係佢嘅官邸喺羅便臣道1號喎，如果冇記錯。唔係，嗰度係唔係羅便臣道1號？唔係，佢嗰度一出就係羅便臣道。唔係，嗰度唔係羅便臣道，嗰條係死啦！突然間唔係羅便臣道，嗰度係干德道啊！干德道同呢個死啦！嗰條叫做乜鬼啊？突然間我對唔住啊，真係老人痴呆啊！真係唔記得晒啲名啊！咁咧睇風水咧就唔係咁睇嘅。當年鄭耀宗嗰陣時啊，你知唔知港大做緊乜嘢嘢？港大嘅陸佑堂門口，以前咧佢因為港大就係咁嘅，港大門口咧就有少少空地，然後咧對面咧啱啱對正個門口咧就係嗰個叫做 Senior Mess， 即係意思係咩咧？係嗰啲教職員嘅餐廳。即係都俾啲教授啊嗰啲人食飯嘅。當日鄭耀宗嘅時候咧，啱啱嗰年咧個五皇道嗰度，五皇殺道嗰度。而嗰度係點做咧？嗰度係啱啱施工鑿開咗，就要改造咩咧？以前嗰度可以泊車嘅。旭龢道。係啦，我都話旭龢道。旭龢道。旭龢道。咁咧開嗰度以前可以泊車嘅，港大門口，即係呢個陸佑堂門口。嗰陣時咧就係施工咧，就將個全個地面鋪晒佢，就做呢個咩咧行人專用區。就係動咗工，動咗個五皇殺，動咗個我冇記錯嗰年啊，鄭耀宗應該係有太歲添噶。所以咧一動咗，我哋港大歷史上唯一一個校長做唔完。要辭職嘅就係因為呢件事啦。咁到而家咯，前2年咪好多風波嘅。咁港大都有份噶，好多學生就走去衝擊校長啊，衝擊啲評議會啊嗰啲嘢嘛，係咪啊？點解啊？第一樣，你知唔知道而家陸佑堂嘅下邊有咩嘢啊？我哋條西鐵啊，去呢個摩星嶺嗰條，即係去到西環嗰條西鐵啊，係啱啱穿過陸佑堂個山底噶。喐咗啦，喐咗個根基啊。第一個，第二，而家嗰個大學站啊，係喺邊度出嚟噶？而家大學站係喺陸佑堂嘅西邊，有條橋，有個嘢咁樣，啲學生大部分而家係喺嗰度入嚟噶嘛。以前我哋翻學嘅時候係點樣翻嚟噶？以前我哋咧就響高街東邊，唔係當時係得個咩23號同3號嘅巴士，就個就響呢個馮平山圖書館。即係舊馮平山圖書館啦，而家叫馮平山博物館啦。23號犀利啊！由中環咧一路爬斜路上啊。咩啊？23號唔係，23號係北角。北角係去經中環爬上去咯。咁當時係喺馮平山嗰邊停車，然後行上嚟嘅。而家咧就調轉咗，
就由西邊呢個大概係嗰個寶翠園嗰頭咯，武翠園嗰邊行過嚟嘅。嗱，即係而家就起咗條行車天橋扮過去係啦係啦。咁嗰個位咧就係個白虎位。明唔明啊？白虎就主口舌是非。以前我哋嗰邊咧，鳳鳴山嗰邊咧就代表青龍位，係代表進財生氣。嗱，所以以前啲港大學生咧就比較貼服啲嘅。而家啲咧校長都打，幾乎係咪先？嗱，呢個就係嗰個改變咗個風水力啫。咁所以咧調翻轉咯，其實用另外一個角度嚟睇，如果你想成績叻咧，就應該喺鳳鳴山上去，行斜路上辛苦啲，就好過行嗰邊，懶方便。係啊，呢樣嘢就冇得答啦，即係個個都唔願行咁辛苦噶啦。咁所以大部分人就即係而家，所以冇得講啊。嗱，呢個就係你講嘅港大。嗱，阿張愛玲咧喺港大留低咗咧，即係嘅足跡咧，其實亦都係佢嘅即係年輕時代一個陰影，因為咧當時正係日本仔打香港，啱啊。咁咧就佢係好驚嘅，佢係相當驚嘅，所以咧當香港淪陷之後咧，佢係翻上海嘅。啱啊。咁呢個咧翻上海，跟住咧佢又即係第二次嚟香港咧，已經係講緊和平之後啦，係1952年。52年嚟香港咧，佢繼續讀書喎，繼續讀書。嗱，佢喺香港經歷過咧就係喺天星碼頭啦。咁但係天星碼頭咧改建，佢唔中意天星碼頭嘅改建，認為咧係改咗個模樣啊。冇必要咧，除非佢係過海嘅啫。如果唔係咧，佢係唔中意去天星碼頭。新嗰個天星碼頭嘛？唔係而家新嗰個。我知道，因為而家呢個已經係第3代嘅天星碼頭嘛。但係我冇印象第一代係點樣樣。第一代嘅天星碼頭唔係呢個位置㗎，你知唔知啊？喺邊度咧？第一代嘅天星碼頭係響北打街嘅尾。即係而家係嗰個而家嗰個北打街嗰度咪有條隧道嘅？係。當時嗰個就係海邊。嗰條隧道而家跨隧道嗰條街咧，嗰個位置就係嗰個碼頭嘅地方。嗰個係一個即係近呢個唔係直情就係馬路啊！怡和大廈嗰，唔係嗰條馬路啊！而家嗰條馬路，我哋而家架車有陣時你由東有未去開中環，你要轉翻去北角咧，你咪要轉彎嘅。係。就嗰個轉彎位，就係我都話啦，嗰條隧道嘅上邊嗰個位置。係。直情就係個隧道，你明唔明啊？即係呢個 Swire Building 同舊時嘅郵政大廈啦，即係啲今日環球大廈啦，對出呢個就係第一代嘅天星碼頭。當時嘅天星碼頭咧係古色古香嘅，係18世紀嗰啲 Art Nouveau咁樣，有啲鐵嘅框雕花咁樣整嘅。而家嘅再新一代嘅天星碼頭就話扮到咁樣，想仿佢嘛？係啊，模仿佢咯。係就係咁咯。嗰啲原來嗰個時代嘅建築風格嚟嘅。係啦。呢個係戰前嘅天星碼頭嚟嘅。係。戰後就拆咗佢，就改咗我哋熟悉嗰個，即係兩個嗰座綠色白色嗰座，嗰個就係其實一個現代風格嘅天星碼頭。係。嗱，咁咧就佢嚟香港咧住喺邊度咧？佢住過2笪地方嘅，一笪咧就係加多利山，九龍嘅加多利山，有一笪咧就係北角嘅繼園。嗱，先講加多利山，即係佢有個好朋友喺嗰度住嘅。咁加多利山幾特別嘅一笪地方咧，因為咧我以前即係都我學校喺附近啊嘛，培正喺嗰度附近，咪穿嗰條有錢人嘅地方。穿嗰條勝利道咧，你就會見得到佢。咁而家我哋即係嗰陣時讀書時候玩咧，係行上加多利山嗰條路斜路，係我知，就可以扮過去太子道噶嘛。係啊，啱啊，落翻去太子道啊嘛。而家都可以啊。嗱，嗰啲咧就係一座座 house 嘅。啱啊。就我哋好多名人都喺度住啦。係啦，嗱
聽講阿劉德華啦，劉德華唔止一笪地嗱，就唔係啊，仲有邊個咧？仲有黎智英啦，張國榮啊，冇錯，而家唐唐喺度住係啊。嗱，加多利山咧就係唔係中電加道理？冇錯，成個山都係佢咧。嗱，佢話你住喺嗰度咧，佢好似話唔賣定乜嘢咁樣嘅。唔係，佢係有好多地方佢劃咗，佢自己唔賣，收租嘅，長年收租嘅。嗱，呢個加多利山咧就等於當年嘅港島嘅壽臣山，就係由當時嘅英國，我都話俾你聽啊，殖民地政府咧，我就想講咧就係咪以前一個個山頭仔咧就劃咗俾人哋嘅咧？係邊度有拍賣㗎？係咯，我就劃咗俾佢哋。根本上就係特權啊嘛。呢度咪殖民地政府咯。嗱，你嗰班揸住司龍旗嗰班人係咪想咁啊？全部私生授啊！即係我成日好反對嗰班後生仔去揸司龍旗咧，就係因為佢哋完全唔識個歷史㗎。唔係，佢哋係懷戀嗰個時代嘅嘢啫。但係咁你即係問題咁啊嘛？你中意，既然你揸得住嗰支旗咧，你就要將所有嘅嘢都要接受。呢個表達嗰個情緒啫。咁你可以揸第二樣嘢嘛？你要揸國民黨旗㗎，你要揸大清帝國旗㗎。嗱，而家揸國民黨旗好大鑊。係講國安法啦，啱。一座山批出去，咁咧整個加多利山。嗱，當時係咁嘅，你要諗啊。英國殖民地政府嚟到咧，第一件事佢就一定喺本地咧就扶植一啲本地人，扶植佢哋自己嘅勢力嘅人。咁加多利就係猶太人啊嘛，所以佢哋咪扶植嗰啲猶太人咯。嗱，一定咁跟住喺本地咧，譬如當時嘅周壽臣啦、阿何東啦。呢啲咧就係，所以點解叫做 Taipan 咯，大班咯，就係愛呢啲人嚟幫佢去管治下邊嗰啲人啊嘛。以風水嚟到計咧，佢零零舍舍咧，即係算做喺一個好接近市區嘅一個小山啦。而家啱啊！過往其實都有山嘅，剷平咗啦。但係你要諗一樣嘢，當年佢俾佢嘅時候啊，嗰度係不毛之地嚟嘅。點解咧？因為由加多中電都喺嗰度㗎，唔係中電喺嗰度啊，但係再過去啊，再向東啊，即係今日嘅所謂九龍塘呢一帶咧，係田嚟㗎咋，係田嚟㗎。西洋菜田喎，係啊，咩啊？西洋菜田喎，西洋菜田唔係，西洋菜田喺旺角西洋菜街嗰度咯。係啦，咁嗰度係西邊，唔係東邊。東邊係今日九龍塘呢一帶書院道嗰堆山仔，九龍城嗰堆，咁嗰度就係九龍城寨啊嘛，寨城應該話，咁所以因為咁咧，所以嗰邊係荒蕪嘅，係菜田嚟噶，真係田嚟嘅就純粹，咁所以佢哋開起嗰度咧，其實起嗰啲別墅，第一件事有個好靚嘅景，成個香港島，因為當時尖沙咀冇公屋噶嘛，成個香港島嘅景。望埋西東邊嘅成個景，你明唔明啊？咁啊最啱做別墅，同埋因為英國人、歐洲人喺夏天嘅時候呢，係好怕香港嗰啲40度嘅熱嘅，當時冇冷氣，所以佢哋就要住一啲咁嘅洋房別墅呢，就仲要高少少呢。係唔係點解港督有別墅響山頂啊？就係愛嚟避暑噶嘛。咁啊，未有纜車嘅時候，咪揾咗人抬轎抬佢上去咯。收尾咧就港督別墅，我就好奇怪咧，有一樣嘢咧，話喺山，即係喺山頂咧重建嗰個涼亭，先發現咧港督別墅嗰個基石冇文獻記載或者冇記錄咩？點解啲人話咦再發現嘅咧？咁佢哋自己渣啫，佢哋自己唔研究啫。咁啊，而家咧嗱唔好理行政長官別墅，即係港督別墅搬咗去粉嶺啦。我知道，但係我有嗰啲記錄噶，港督別墅嗰啲記錄。山頂嗰個係啊，因為我攞到一本加多利出嘅關於成個山頂嗰啲當年嗰啲屋嘅一個情況，好清楚嘅。係好，我儲呢啲嘢好儲得好多嘅，古老即係港督別墅個哨兵站咧，就嗰度啦。零零舍舍，大家而家上山頂咧，上到最頂嗰度之前咧，
喺即係呢個柯士甸山路係上頂上到去，喺零零舍舍咧上到接近未到頂啦。左手邊有一座小嘅白屋，同埋前面有個艇咧，嗰個就哨兵站啊。以前嗰度有個閘嘅，就係攔住嘅。哦，咁係咯，咪點哨兵啊？嗱，再對落咧係匯豐大班屋喎。係啊，啱啊，係啊，啱啊，啱啊。所以你可以睇到啦，全部都係私相授受噶嘛。嗱，呢個天星碼頭係咁樣樣，加多利山佢即係算做係俾佢發展到啦。其實有機會啊，我話俾你聽啊，我唔知道會唔會啊，張愛玲住嗰啲屋咧，仲會喺度喎。佢冇話到幾，因為冇記錄到佢有幾多號住邊度。冇。但係你要諗一樣嘢啊，當年而家今日阿張國榮啊劉，即係嗰幾間屋咧，係真係同原始加多利發展嘅時候係一樣嘅，即係差唔多100年歷史，唔係70幾年歷史。唔止㗎，係啊，差唔多㗎。咁所以你睇到咧，你知唔知道裏邊啲屋係幾大啊？我入過去，我見過，一層有2000尺啊，淨係一層。哇，好犀利喎！嚇，咁所以佢2層高喎，你明唔明啊？真係豪宅㗎。而且咧呢類型嘅豪宅咧，已經係可以講話碩果僅存啦，因為往後嘅發展嘅豪宅都唔係咁樣樣。係啊，啱啊。同埋咧，你話要有樹，又有前院，又有後庭咧，就真係冇乜機會有啊。同埋佢最好咧就係，啲人覺得喂好就腳喎，就算一隻腳行落嚟，10分鐘到就已經到旺角咯喎。啱啊。係啊，即係正式阿陶淵明所嗰句嘛，采菊東籬下，而無車馬喧啊嘛，係咪啊？但係一落去就係咯，一落去就係去零零舍舍，係亦都有一間好有名嘅學府喺嗰度啦，南拔喺嗰度啦。咁嗱，加多利山、壽臣山、渣甸山都係呢啲嘢，係啦，係啊。一個個特別嘅山頭，連寶馬山後來都發展到係咁樣樣啦。啱啊。但係寶馬山嗰度又唔可以咁講嘅，因為寶馬山嗰度舊時係水塘嚟嘅，係太古水塘嚟嘅。嗰度係愛嚟舊時係供應真係太古糖廠同埋太古船澳用水嘅。就係嗰段。梗係咯，佢真係起個水塘，因為當時香港缺水嘛。咁佢船廠同埋糖廠係需要大量水噶嘛，咁點可以有水咧？